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小龍口氣好似有啲濁啊！我有刷牙噶，點解仲會臭？刷牙只係清表面，根源喺入邊噶。多數口臭都係胃熱、濕氣重，由內向外湧上嚟。中醫調理就用薄荷、麥冬、藿香清熱化濕養陰就搞得掂。呢啲都有用咩？其中薄荷清胃火去胃濁，麥冬養陰潤燥容易口乾，藿香化濕去濁，三樣一齊當茶飲，口氣自然清爽。少食鮮榨甜膩，早啲瞓，唔好挨夜，作息好，脾胃順，口氣先會斷尾。調理一輪真係清爽咗好多。由內而外先係治本，記住啦，口臭要內外同調。識啦，多謝神農爺爺。